我哋喺桂黃公路嗰邊行過，揸車過去平壩櫻花，就會見到左手邊啦，有少少櫻花啦開始。咁我哋就繼續直去啦。哇，好犀利喎呢度！咁去到呢個位呢，我哋就要左轉啦。左轉，隨後立即右轉。咁呢邊轉入嚟，見到呢度呢個位轉入嚟，跟住呢度轉右手邊啦。右轉，沿當前道路繼續行駛2公里，當前道路限速20。咁你會見到呢條路，我哋就直去啦。哇，有8英里已經，出埋8英里啊！前方有急轉彎，請保持直行。跟住行到嚟呢度呢，見到呢個牌，我都唔識讀呢個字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就有好多停車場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就揀咗呢一個啦。呢啲停車場都係啲村民嘅，咁呢就收你20蚊，係啦。咁我哋揀咗個停車場，啱啱呢就對正呢個成個草地嘅位。哇，好精彩啊！哇，好豐厚啊！啲櫻花，櫻花。如果由陰關嗰度泊咗車之後呢，咁有一條直路啦，咁可以車行嘅。如果你唔泊喺出邊嗰啲停車場呢，其實呢，你架車都可以一直入嚟呢度附近呢條路呢，都有啲停車場位，即係都係啲居民嗰啲啦，咁收錢咁俾你泊車嘅。咁呢，因為我哋泊咗出邊嗰度，咁所以而家呢，就要一路行入嚟呢邊。其實最近呢，就係呢邊嘅停車場嘅，最近呢邊呢個嘅。因為我哋係啦，而家就要行翻入去啦。呢個入口噶啦喎。正路應該唔俾入車。呢個入口即係要俾預約嗰個嘢去睇嗰度得啦。因為呢個停車場20蚊啊，呢個。嗱，呢度有一個20蚊嘅停車場啦，就最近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度就入口噶啦。咁呢啲車咧就應該係要唔俾入嘅，我唔知點樣先入得啦。他有一包的。由呢度入嚟呢，到咗觀景台附近啦。咁呢，佢有好多食肆，好多檔口嘅。咁其實你哋可以入到嚟呢度買嘢食都得。咁但係因為嚟呢個平壩櫻花呢邊呢，其實呢係需要差唔多1日時間嘅。分區仔嚟哇！櫻花樹林啊，直情係。
呢個位呢，有車可以去到梵英廣場嘅，咁啊15蚊一個啦。呢邊呢，就係梵音廣場啦，呢邊呢，就係露營嘅。如果呢個櫻花園咁大呢，其實呢邊呢，我就覺得唔需要過嚟呢邊啦，因為呢，其實咁大個地方呢，你去邊個位影櫻花都係一樣嘅，因為佢全個園呢都係佈滿櫻花樹嘅。咁基本上每一寸空間都係櫻花樹嘅，咁所以其實唔需要再，如果你由陰關入，就唔需要再過嚟呢邊梵音廣場啦。觉得突出嘛，这个真的。